Tracy 啊，點解今日唔喺鋪頭嘅？因為咧上一集咧，我同大家一齊去到工廠睇下咧成個珠寶嘅製作流程。我而家就嚟到批發商喺香港嘅公司嗰度，將呢一批貨咧接翻去我中環嘅鋪頭，我哋一齊入嚟睇下。係啊，佢哋平均係有1萬至到15000件貨喎，呢度係100件，百幾件啦。係啦，因為呢一批貨咧其實係專門做嚟俾中東市場嘅。咁中東啲人咧係好中意呢啲咁嘅貝母，同埋佢哋咁用心去做。啲托仲有冇啲簡單啲嗰啲啊？真係嘅中東見啲人係真係咁樣戴一套戒指吊，你只要爭一樣咧，佢都唔買㗎。歐洲咧就中意買 half set，即係兩件耳環或者戒指，耳環吊墜或者耳環戒指。香港人係唔要 set 㗎，你好少見到啲人淨係買一件，唔會戴個耳環同隻戒指，係啊，幾乎係冇。點解中東啲人勾到實實係啦得翻對眼，買珠寶嚟做咩咧？咁得翻對眼，你嚟，你知唔知咧？佢都淨係得個網，隻眼見到，佢哋係揭開塊布，將啲嘢食咁樣擺入去，再冚翻埋。你基本上係唔認得佢，但係佢哋會成日問我哋一個問題嘅做 show，你認唔認得我啊？咁樣㗎。係啊。點認啊，大佬啊！佢哋成日嚟問，因為我尋日嚟過，你認唔認得我 ？Do you remember Do you remember me？ 每一次我都個口，你會點答啊 ？Yes, I know you 咁啊！咁我哋點樣認咧？我多數咧，因為佢要試我哋啲首飾，咁咧佢多數會伸隻手出嚟，咁我就會認住佢尋日戴住隻錶啦，或者佢尋日戴住隻戒，又或者佢尋日油咗嘅手指甲嘅顏色係點咧？咁我就認住佢咯。同埋認手袋，係啦，手袋係最容易認，因為我哋買好多名牌手袋。但係如果我做中東人咧，一定係有好多男朋友，因為我睇下呢個身形真係喺中東咧，你知唔知我呢啲嫁入豪門都冇問題㗎？搶手貨，因為中東咧係要最緊要夠。佢哋好中意啲有噸位嘅。梗係啦，係啦。不過嚟緊我會拍啲減肥，因為我最近減緊肥，希望減肥嘅成功一路影俾大家睇。好啊，加油！我哋咧呢啲叫做貝母，咁咧貝母咧係全純天然嘅貝殼，我哋每一件咧都係 fit 咗去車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好似芭蕾舞裙咁嘅概念啦。難度係好高嘅，因為佢好似波浪形咁不特止啦，左邊同右邊咧又要對稱啦，又要對翻個色嘅喎。因為你知道咧，每一粒貝殼咧其實佢都係天然㗎嘛，仲有呢個咧可以打開嘅喎。就將中間呢粒咧又可以轉佢，咁你咧就可以有唔同嘅 combinations 啦。咁啊，呢邊就全灰加白鑽，呢邊咧就白貝母加粉紅寶咁樣啦。行外人唔知道咯，呢個珠珠咧得2mm，1.8到2mm。我哋呢啲叫做 Zippo，咁細嘅珍珠咧，其實喺個市場上咧，而家越嚟越罕有，同一粒10M、20M、15M 係一樣時間嘅，因為佢平均要養4至6年嘅。你養完4至6年之後咧，得2mm咧，如果1kg咧，我哋去打窿咧，打完1kg咧，得翻半 kg，所以咧佢係好容易會打爛或者打爆佢嘅。呢啲咁細嘅珠咧，其實佢好少係圓嘅，咁所以要做一個咁樣嘅 pendant 咧，係好多心機時間同埋好多工藝喺裏面。因為我哋廠咧其中一樣最強嘅嘢咧係做手鐲，我哋啲手鐲應該有過千隻嘅，最少都有啲我哋寄咗去世界各地。因為每年咧，我哋有成10幾個展覽會喺唔同嘅國家。咁咧呢個款頭即係一個棍咁嘅款嘅，咁咧但係佢哋開咧就係咁樣開嘅。頭先我見到你咧隻手鐲仲可以左右擰。個 tube 咧就係 hollow tube，佢係有 memory，即係有記憶嘅，我哋可以 trace 佢嘅。一隻咁啦，呢隻都有少特別嘅，係就唔係倒出嚟嘅，我哋 print 出嚟嘅，因為我哋要做到佢空心嘅，好薄嘅。哇！而家啲人咧，我哋戴手鐲咧，一般無論係男士定女士咧，你發覺都會見到咧，啲人係戴好多隻手鐲。咁最細嘅手鐲咧，其實係15號，最大可能係20號。客製嘅時候咧，就會因應你嘅大細幫你做咯。Alex Eric 咧，即係我哋嘅廠咧嚇，即係而家我哋你3個知唔知㗎？我哋將會係開間工場喺上面，就喺佢10樓嗰度。我咧好快咧就會同我哋嘅廠2個嘅 partner 咧，會喺中環威靈頓街10樓嗰度咧做一個珠寶工場，正喺我哋鋪頭樓上嘅，期待大家上嚟參觀下。真係唔得唔講俾你聽，我哋去中東清關咧，如果你去到佢清關，一個
個鐘頭之後佢食飯咧，唔好意思，你繼續喺度等。咁咧你要等到佢食完嗰餐飯之後咧，唔知2個鐘頭後，跟住再清關，可能輪到你咧又佢下一餐食飯，咁你又再等，所以清到關咧已經係下一轉飛機都到咗，你都未清關。料都冇得屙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哋係冇得去食飯嘅。我哋佢嗰張籌過咗之後咧，你追唔翻㗎。係啦，要重新等過㗎，兩個人輪流咁樣，一個等一個去。係啊係啊，我哋仲有帶住個 BB。咩叫 BB 咧？我哋就係嗰個篋裡面咧有我哋嘅貨，所以我哋咧通常如果2個人去咧，就我睇住佢就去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攬到實一實，就話俾佢聽嗱，我而家瞓覺就你睇住，跟住到佢瞓覺咧，我就要攬住。仲有啊，嗱，又講樣俾你聽，香港咧珠寶展咧6點鐘收，6點半啲人都覺得晏啊。中東係幾點收？10點鐘收，同埋12點收。佢哋咧5、6點鐘先至開始出動嚟買嘢，因為中東咧好多嘅 shopping mall 咧係開24個小時。幾時係最多客咧？凌晨係最多客。咁啊太熱啦！係啦，平均咧佢哋係40幾度，但係佢又要我哋啲參展商咧10點鐘就去到啦，12點就開場，所以我哋由12點擺到凌晨12點鐘嘅。仲有點解我哋要一男一女去？知唔知啊？因為嗰度咧嗰啲女士嚟買。男士咧，你擺一件首飾，你要擺喺台面，跟住你要褪後，佢咧包住個身，你係唔可以掂到佢隻手。女士就得，因為我係女士，咁我就可以將隻戒指戴落去隻手。但係如果你係男士咧 ，sales 咧，你要將嗰件首飾咧擺喺台面，佢自己戴，戴完之後擺翻低，跟住你先可以戴翻。呢個1年去幾次嘅，係啦，咁去咗10年，係啦係啦，下次帶埋你一齊去。一齊去。好。點解中東啲人咧？佢哋包實晒黑掹掹，究竟佢幾時戴呢啲珠寶？係戴俾邊個睇啊？下一條片話俾你聽。我記得我啱啱開嘅時候咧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咧唔係啊簡單嗰啲俾人做晒啦，我哋冇得做啦，我哋出嚟嗰陣時好後生啊嘛，所以我哋就係唯有做人哋唔做嗰啲，或者人哋覺得好難做嗰啲，我哋做嗰啲咧全部都係最難做嘅嘢，所以咧其實我哋起家嘅時候咧係做啲黑仔。全部最難啃嗰啲，冇人肯做嗰啲咧，就唔俾我哋做。我自己咧做老闆之前咧有一份工咧，我係做一間美國好大嘅公司，佢喺全世界咧有 buying office，咁我係佢嘅 chief buyer 啦。咁買手咧通常點樣落單咧？就係咧會分單，即係如果老細俾我1件款有10萬個訂單，咁我為咗安全起見咧，可能咧就分5萬件俾一間好穩陣嘅公司合作咗好耐，跟住其餘嗰啲咧我會分2、3間。最難做個 part 或者咧覺得係唔知嗰間公司做唔做到，好似佢哋咁新識，又覺得佢2個後生仔都幾好，咁咧我就會俾少少單佢試下，例如俾100件佢試下，我就揾啲最難做嘅俾佢哋做。咁因為我要知道佢哋做唔做到，交唔交到我嘅貨。咁通常買手就係咁樣諗啦。其實唔係為難佢哋，而係要知道究竟你做唔做到我哋裏面咧建立嗰個關係、嗰個信任，我哋先會繼續落單俾佢。係啦，睇下你有幾多料先。係啦，你 OK 啦，我就再俾啲，咁樣行過嚟18年。係啦係啦，咁所以到我自己做老闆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明白咧啲人落單咧係點樣咯。所以只要佢俾個機會我，無論佢叫我做1件、做10件、做100件咧，我仍然係咁用心去做咯。咁呢個係我哋做生意嗰個信念。今日都係咯，鋪頭如果你攞一個產品嚟，我哋都係一樣咁樣做。我哋會由畫圖、設計、車寫，全部都係我哋自己一手做晒嘅。初10幾年前佢哋做嘅貨咧係完全同而家係2回事，因為佢哋真係喺每一個細節裏面，每一個扣、每一個 parts 或者每一個設計咧，你看似好簡單咧，其實佢哋都花過好多心機去製作嗰個過程啦。無論係金嘅重量啦、打磨啦、拋光啦、電鍍咧，佢哋呢10幾年嚟咧都真係用咗好多心機時間。多謝多謝。好得，好快呢啲貨就會喺我鋪頭出現㗎啦！快啲嚟睇，大家估下呢條手鏈本身佢係一個乜嘢嘅首飾呢？係啊，我哋鋪頭咧其實咧有一個嘅服務咧，就係幫啲客咧做一啲咧你屋企已經擺埋咗好耐啦，媽媽、嫲嫲或者婆婆留俾你嘅首飾，就好似我呢個客人咧，佢之前咧呢一個咧唔係一條手鏈嚟嘅，其實咧佢係一隻咧心口針，咁佢咧嫲嫲咧留俾佢嘅一條嘅啡色嘅鑽石，咁我哋咧就幫佢拆咗佢之後咧，就畫咗呢一張嘅圖俾佢睇，咁佢就好中意啦。點解我哋會墊咗啡色嘅金呢？就係因為佢係啡鑽，我哋用紅金、黃金或者白金咧係唔好睇，所以我哋今一次咧，我哋用咗茄金嘅顏色咧，
係電咗佢做啡色，睇起上嚟咧就好時尚，亦都好有 style 咯。都會將佢嗰批嘅石咧排一次。點解要排呢？因為咧呢個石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有大大細細嘅。我哋唔會排翻由細去到大，或者由大去到細。我哋咧會將佢咧平均分，可能係大細，或者兩粒大一粒細，就唔會顯得啲石咧係有唔同嘅 size。咁同埋咧呢個款咧，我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喺個扣嗰度啦，都做咗個花款俾佢睇，撳一下咁就入得去㗎啦。因為如果你係出邊一般嘅時候咧，佢哋咧係唔會花好多心機時間去設計個扣。咁呢個扣咧係我哋同個客咧一齊去諗出嚟。當然你自己亦都可以諗一啲可能係英文字啦，或者你特別對你有意義、中意嘅花紋都冇問題。嗱，你而家見到我手上咧呢個係已經做起咗嘅一對耳環。有一個客人咧，佢就攞咗呢4粒屋企人咧留俾佢嘅寶石，佢就話咧想做成一對嘅耳環。咁而家係做好咗啦。不如我講下成個流程，我哋係點樣做俾你睇下。我哋畫咗第一個初版俾你，你 OK 咗滿意呢？咁我哋就會再畫個一幅嘅 3D 圖咧。個 3D 圖你會見到1:1同埋1:2。咁點解要1:1呢？就係你可以剪咗之後呢，擺喺你自己嘅耳仔嗰度睇一睇呢，你個耳仔戴上去呢個長度啦，或者個形狀啱唔啱你。客人呢就好滿意之後呢，做成咗呢一對嘅耳環嗱，你會見到呢。我哋同廠咧喺個過程裏面咧，因為我哋試過咗之後咧，發覺其他嘅顏色，譬如太紅嘅紅金啦，或者白金咧，都唔適合呢對耳環。根據客人平時佢着衫嗰個嘅 style 去決定啦，就要大家一齊去研究同埋去諗個款出嚟咯。睇下咧喺呢度咧，我客人咧佢俾咗一批嘅寶石俾我，就係屋企人咧留俾佢嘅紅寶。咁咧我就幫佢排咗呢長度俾佢啦，都覺得好滿意啦。以前嗰啲石咧，佢嘅車工嘅方式咧，係同而家好唔同。車嘅範數咧就比較少啲，冇咁閃。其實咧，我哋喺廠咧係重新咧將佢每一粒咧都再車過嘅。佢而家咧係閃好多嘅。個排列咧係咧將最大粒嗰個放喺最中間，跟住一路咁樣排翻上去 ，graduate 即係由大去到細就會大體好多啦。係㗎，有啲客人咧，其實咧佢哋咧俾呢個圖紙佢咧，佢係唔係好識睇，唔知道佢排咗出嚟係點咧？我哋會 3D 打印個蠟俾你，將你原本嗰啲紅寶啦或者鑽石擺上去嗱，究竟戴落個手度係點樣啦？嗱，好似我咁啦，如果呢隻手鐲係我戴咧，呢隻手鐲就緊得滯啦。我哋試到啱為止，先至會做個實物出嚟，你就可以放心，唔會個 size 最後出嚟係唔啱你自己咯。我可以幫你重新設計一個屬於你自己中意又常常可以佩戴到嘅首飾。記得留意我嘅片 ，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